嚟緊呢5日呢，我會帶大家揸住呢架露營車去遊走紐西蘭嘅南北島。今次嘅 highlight 呢，就係我用1蚊喺紐西蘭租呢個露營車嘅，亦都會介紹下呢紐西蘭有邊幾款露營車可以選擇嘅。有興趣想知更多嘅朋友呢，記住訂閱我哋啊！好，我哋一出發。咦係喎，我啱啱先發現喎，原來我上次我哋去中國旅行咧，我都着呢件 T 恤喎，唔係賣廣告。我哋而家已經係 Christchurch 機場啦，我哋將會咧就玩5日呢個 camper van 嘅。咁路線咧就會係 Christchurch 出發啦，跟住去呢個有小法國之稱嘅 Arkarora。咁跟住咧我哋會去 Hamlet Spring 嗰度浸溫泉，跟住再去 Kaikoura。Kaikoura 嗰度咧就應該係今次旅程嘅 highlight 啦。我哋會玩 kayak 去出海睇海豚，咁啊希望天氣好就睇到啦。咁跟住可能會喺海岸邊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嘢執下啦。係啦，咁就再會去南島最篤篤嘅 Picton 嗰度，我哋會搭船翻去北島首都威靈頓，跟住就揸翻嚟 Auckland 去還車啦。係啦，咁啊，今次旅程咧，我哋係用1蚊租呢個露營車啊 camper van 啊。我成個行程做最終嘅時候咧，我會話俾大家聽點樣去用1蚊去租呢啲㗎。係啦，咁我而家咧仲需要等到成11點咧，10點3度啦，就先至有 shuttle 咧就車我哋去 camper van 嗰度攞架車。咁始終呢啲平嘅都要守佢規矩嘅，去11點先可以俾車我哋啊，咁所以我哋而家喺機場度等，咁就食翻個早餐先，咁就一陣去到再同大家講啦。勁多人啊，勁多人 pick up 啊，等呢個。呢度有好多camper van 嗰啲 accessories 咧可以買啦。呢個係安喺 roof 嗰啲 ventilation 啦，露營用品 camping gear。凳啦，哇，羊毛氈啊，可以買電視仔擺喺 camper van 裏面，煮食爐 gas fridge， 仲有 camper van 裏面嗰啲廁所啊。呢啲 portable 廁所咧，好似即係用貓砂咁樣咧，去咗之後，然之後佢有個類似嗰啲洗衣粉定藍泡泡嗰類嘢，擺入去 chemical 佢就唔臭噶啦，啲嘢都唔係唔臭嘅，但係會溶解咗任何 solid 嘅嘢啦。喺船都係用呢啲廁所噶，不過去到啲站咧，就要拎呢嚿嘢出嚟清理，倒咗佢啦。我哋會去 Kaikoura， 我哋去 Kaikoura 會玩 sea kayak嘅。我哋又會去 Hamlet Spring 啦。我哋跟住會坐翻去完 Kaikoura，我哋就會去坐 Inter Islander
呢個 ferry 咧就會可以帶我哋由南島去翻北島。哇！租車呢度，我哋已經等咗2個鐘啦。係啊，而家唔係我個零，差唔多2個鐘啦，個零鐘啦。係啊，我哋而家冇嘢做啊，所以我哋不如俾大家睇下啲賣車 camper van return 啊。我哋睇下呢架先，呢架次都幾大啊！睇幾多錢先？呢架係19萬啊，過18千萬10萬咪係啱，冇錯。2022年嘅，咦，即係2-3年車嘅啫噃。入去睇下啦。哇！嗱，呢架幾大喎，一入嚟呢個位就有台有座椅啦。前面就係揸車啦，2個位啦。呢度揸車上邊咧已經有張雙人床啦。OK， 呢度瞓2個人啦。上邊呢啲應該櫃嚟嘅，係啦，有得裝嘢嘅。呢啲如果有玩開就知要注意嘅。我哋 tour 我哋嗰架嘅時候會講啊。呢度都仲有啲櫃。OK， 咁咧呢邊咧就有個爐頭，就有個焗爐，哇！呢個勁喎呢個。跟住有個 microwave 仔，啲櫃桶，因為有個 sink， 哇！呢度位都幾闊啊，真係。呢個應該係雪櫃啦，係啦，雪櫃。OK 嗱，上面都有啲櫃嘅，都幾多嘢可以，幾多位可以裝到嘢。上面啲全部櫃，好多射燈，唔錯。呢度咧應該如無意外咧打橫可以有一張雙人床啦，咁所以應該起碼瞓4個人嘅。個廁所呢邊開嘅。呢邊開嘅花灑 ，OK， 廁所呢度呢架係已經算闊嘅啦，咁隻腳起碼唔使曲埋啊，就咁向前呢個花灑位，所以坐喺度都舒服嘅 ，OK 嘅。呢度仲有天窗，係啦，出邊都有個天窗，呢架係唔錯嘅。記憶中咧，呢個應該係又係一個爐嚟㗎，可以 barbecue 啊，架啦，充緊電啊，嘥緊電，呢個 gas 位係啦，呢架。同大家睇多架啦，呢架平啲，呢架應該舊少少，牌子唔同啦，15萬。呢架唔係喎，呢架年份一樣喎。睇下有冇唔同先揀價。嗱，間隔其實都好似啊，係唔同牌子我諗。上邊啊呢度 ，OK 都係差唔多啦。呢度多個電視，爐頭佢就冇咗嗰個成個大嘅焗爐啦，有個少少焗爐，係啊。OK 都有微波爐嘅，有雪櫃嘅，都係呢度呢個 sink 啦。咁呢個位佢而家冇架張台啫，其實嗰個窿都係可以架到張台出嚟嘅。咁呢度我相信都係打橫分一張雙人床嘅，但係如果高啲嘅人應該頂腳嘅。啲燈有啲唔同啦。天窗呢度有個天窗，係啦，廁所都係差唔多嘅嘢啦，間隔真係差唔多一樣。係咯，但我諗牌子
呢個唔同，呢個就平少少。呢架都係Benz 嘅，年份舊啲，所以就平啲啦。呢架10萬到啫，9萬幾，平5、6萬到啦。呢架但係舊多6年啦。係咯，我哋睇下細啲嘅。同我哋應該呢種度咧，我哋一陣係呢種嘅，呢種8萬到8萬蚊。呢個17年嘅，我哋睇睇先。呢個係間隔係唔同噶啦。咦，我哋一陣都唔係咁喎，應該我哋應該都點都有張台仔嘅。係啊，呢個就咁啦，2個人啦，廁所喺呢度啦，開先。花灑冇天窗嘅，廁所喺度。睇到呢度窄好多嘅，同頭先嗰個比。冇天窗嘅，中間都冇天窗嘅。爐頭細啲，係啊，呢個星盤，係啦，呢個就個爐啦。我哋以前都係租呢架，呢啲係2個人嘅。咁但係咧，呢啲咧後邊呢度台咧要成日拆除嘅。如果用，我通常都唔用張台嘅，直接就擺床，唔會再 set 㗎啦。咁就呢個雙人床咧，直瞓咧，隻腳就唔會頂啦。係啊。我覺得呢個舒服過個打橫，其實跪喺晒上邊啦，都係。如果大家有喼嘅成咧，就都好難搞。要擺喺下邊咯，開咗床之後擺喺呢度下邊咯。我哋係，但係所以盡量唔好帶太大嘅喼。如果你係租呢啲嘅話，係啦。咁啊都有個電視嘅，亦都有微波爐。呢啲櫃都夠儲存嘢嘅，咁啊褸呢度可以擺褸啦，頭先掛褸啦。咁啊，我講嘅需要注意就係呢啲嘢啦。到時如果第一次用嘅朋友咧，要學識要注意呢啲嘢。我一人 room tour 我架車嘅時候會講啦，我會再分享。我諗我哋租嗰架應該係呢架多啲㗎，呢架多少少位㗎。比頭先嗰架係啦，頭先就係話啦，我哋應該有張台嘅，咁呢個司機位咧可以轉位嘅，好似呢張凳咁嘅，轉咗過嚟咧就可以對住坐咯。咁啊2個人係幾 OK 嘅，咁啊傾偈3個人都得嘅。咁所以呢個位就唔使喐到後邊，你開咗張床之後啦，咁可以擠喺晒上邊。咁啊爐頭都係同頭先一樣啦，應該都有個雪櫃喺呢度裡面嘅，睇睇先。我冇試過冇雪櫃嘅。喂，呢個真係冇雪櫃。睇唔到。呢度，眼大睇個籠。係啊，我應該唔會冇雪櫃嘅就係啦。雖然細啲呢個，但係我中意佢呢個有張台啦，起碼。咁我哋後邊呢度咧，開咗張雙人床之後咧。你都可以 set up 台成嘅，但係開咗之後就唔使日日執啊嘛。咁啊呢度瞓覺就開咗幾日都喺度啦。咁我哋可以用前邊呢張台，係咯。咁洗手間咧，可能呢度細啲啦，就轉位都差唔多嚟㗎，同頭先嗰架。係啊，咁我覺得多咗張台會好啲咯。係咯。就係咁啦。我哋翻去睇下得未得啫。係咯，租車之前咧，通常 pick up 嗰陣時就會同個人，即係佢會介紹下架車啦，然之後佢就會同你一齊行個 round，即係 make sure 你見到有啲已經喺度嘅傷痕啊，或者點都好啦。係咯，睇下啲 features 咯。咁阿軒咧就係而家同嗰個人喺度一齊 check 緊，睇下架車係好好嘅，而家個 condition make a record 咁樣啦，而家。呢度本身已經凹咗，呢度見唔到啊？要話翻俾嗰人知先得。記住咧 check 嗰樣嘢咧，個人
嗱，佢呢個咧好啊，有埋凳同台啦，即係外面嗰啲啦。嗯但最緊要咧，make sure 咧一定有呢啲 hose，一條係乾淨水，一條係倒污糟水嘅。所以如果冇呢個條喉咧，好多 campsite 未必有㗎，咁你就麻煩啦。係啊，呢兩條一定要有。係啦，係咁啦。咁我哋齊晒個去 check 完，我哋可以 cool 出發買嘢先啦。係啊。我哋張床可以打開個尾就係咁樣。我哋離開我哋 Nice 嚟緊呢5日就喺度啦。我哋晏啲去 campsite set 床之後，我哋再睇啦。好啊。嗰張床點整？係啊。OK good。勁好天啊！啱拍咗位啦。好貴啊！4個幾4個8一個鐘頭啊！但係冇辦法啦，有個位可以泊到咁大架車。係啦，而家行緊去 Riverside Market 睇下先。係啊，都唔記得講。頭先我哋 campervan 我攞車咧，用咗成2個零鐘頭啊。咁我哋仲要買少嘢，所以唔夠時間，我哋冇去，即係我哋放棄咗去 Agoura 啦。因為來回都3個零鐘頭啊。咁冇理由淨係去行，即係淨係去遊車河啊！咁所以我哋今日係咯決定喺度 city walk 啦，都係跟住先去 campsite 嗰度啦。係啦，好似啊，我哋睇到好多人啊，頭先沿路應該有啲 events 搞緊。係咯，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咧係一個 car park building 嚟嘅？然之後咧喺樓下咧，即係 ground floor 咧就有勁多呢啲 bicycle parking， 超級非常之好啊！即係好 secure。然之後，但係又即係擺得好密咯，可以擺好多架，又好 secure。因為好多時咧單車俾人偷咗都好貴㗎嘛，要 replace。同埋咁樣佢就 encourage 咗好多人可以即係踩單車翻工啊、翻學啊咁樣咯。係啊，因為呢個係市中心嘅。係咯，可能呢度月租或者唔知有時，最總之你有辦法要嘟一張卡入去先至得咯。停車場咁咯。聽到音樂聲添啊，應該係有 live music 啊。Market 應該喺右邊呢度，我哋就行過去睇下啦。前邊條主路咧，應該仲有個 tram 啦。呢條就係條河啦。仲有冇嗰啲船坐嘅咧？哇！天氣真係好咁啊！好似話聽日麻麻地 ，let's see。正式呢度就係啦，正門呢度。勁肚餓，睇下食咩先啦。呢個食包嘅，呢度印度嘢。OK。係喎，呢度我哋以前未開過，真係冇開過。新嘅啲嘢，蝦草、雪糕。係啊。似翻啲歐洲啲嗰邊嗰啲嘢，中國嘢都有，呢個泰國嘢，蛋醬，我哋仲需要幾樣嘢？Do you think we need anything else? You could go with a barbecue or sweet chili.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影下呢個先，有冇影呢度？係，我哋揾緊位啊，揾位都要有排行嘅，揀唔到啊佢。睇下呢度幾靚㗎，頭先就喺下邊買嘢啊。我仲等緊我 pizza， 我哋而家揾位坐先，可能坐對面靜啲。已經辛苦我哋揀咗食德國腸係咪啊？熱狗，嗌咗杯 mango 辣絲印度嘢，跟住我等緊個炭燒 pizza 未到。哇咁快個 pizza 都搞掂啦 ，Margaritas。呢一嚿試下先啦。
好。佢貌似乾咗，但係好熱啊！其實好肚餓啊，因為炭燒啊嘛。好好食，好食。我忍唔住啦，我哋都係開餐啊，唔影啦，好肚餓啊！我哋啱食完啦，頭先個 pizza 就普通係嘛？係啊，pizza 普通。跟住個腸就好好食。超級 recommend。係啊，個腸同埋我哋，但係之後咧，我睇到咧有fish and chips 咧，嗰間好似都好吸引。不過好香咯，但係我哋冇啊，太飽啦已經，試唔到，下次先。係啊，我哋而家就行下先啦呢度。原來就係呢間啊 ，baby！我上次咧喺即係 May 嚟紐西蘭嗰個節目咧，佢哋都有嚟過呢間食。即係人哋話啦，佢話啦，呢間嘢咧即係一開頭嗰個開呢間鋪頭嘅 concept 咧係 from 一個10幾歲嘅細路仔嘅，然之後佢而家咧已經長大成人啦，好似啲細路仔會中意咁啊！你望下呢度啲 flavour 啊！呢度咧就會解釋俾你聽，究竟 Yogi Bear 係咩咧 ？Yogurt gelato 嘅 Swiss caramel yogurt and caramel 得唔得㗎？試下味先，費事全部唔好食。Yogi Bear 都幾得意，即係因為 yogurt 咧又即係酸酸甜甜啊，有啲 caramel 喺度。好嘈啊！隔離 end up 我係 lemon lime bitter，你係咩啊 ？Yogi Bear。Yogi Bear。好啦，我哋繼續行啦。哇！頭先真係好攰啊，所以我哋去咗超市買嘢食咧，就唔係好頂得順啊，所以冇拍到啊，冇乜拍到啊。我哋今晚就會喺呢度啊，泊咗車喺度啊，呢個 free cam 啊。5點可以嚟霸位，冇乜人啊，咁都幾多位嘅其實。佢每一格呢啲咧有4-5個位咁㗎，咁3個位度啦，係啊。咁一個係傷殘人士嘅。咁一路過嚟都係咁噶，越早咧就越近 City 中心嗰邊嘅，佢唔係 City 咧，即係呢個灘嘅中心啦。咁我哋今晚去浸水嗰度咧就係近嗰邊嘅。咁跟住咧呢邊咧就係沙灘嚟㗎啦。係啦，我俾你大家睇下，另外一邊係咁噶。嗱都係呢度又係擺多3架車咁㗎，但係一定係要 self-contained 嘅，即係要有廁所嘅。係咯，唔係 portable 嗰啲廁所啊，即係你真係要有一個 proper 廁所嘅，佢會有人嚟 check 嘅應該。即係佢會耐唔耐抽人嚟 check 㗎？咁我哋而家就行去沙灘先。就咁上呢度側邊咧，過咗呢個山丘仔咧，就係沙灘㗎啦。幾靚啊呢度！我頭先經過望過，咁我哋上去先。時先已經喺上面啦。右邊呢邊就係橋嗰度啦，差唔多去到橋嗰度咧，就係我哋今晚有得浸水嗰度啦。係啊，經過你先。落沙灘呢邊，一望無際沙灘，勁啊！冇乜人，仲要好舒服啊！有太陽，頭先喺車都仲好熱㗎，一出嚟而家有風咧，好舒服。咁而家應該18-9度，我哋嚟講就好舒服啦，係啊。落唔到水嘅應該我就，但係有人落水嗰邊已經好遠見到。我估計咧，而家未睇電話啊。我估計右邊呢度咧，應該係東邊，因為我大約記得個地圖啦。如果呢度係東面咧，聽日可以喺呢度出嚟睇一睇日出啊。係啊 cameraman 就要做呢啲嘢嘅，因為你唔使好遠就睇到日出，同埋你唔會瞓得好晏嘅。係啊，我哋而家行過去睇下啦。睇嚟似收工喎，而家5點幾係啊，應該收工啊。所以收埋個橡皮艇添啦。
我非常之低能啊！頭先入到去唔好意思拍啦，總之就發生咩事咧？原來我係 book 咗聽日，咁我哋聽日已經就我 book 咗一日期啊！咁我頭先都好驚，我以為我所有嘢都 book 錯，但係好彩係淨係呢個 book 錯咯。咁好可惜啊！頭先好靚啊，裡面個景都係啊！一陣睇翻，即係遲啲睇翻張相，我唔敢拍嘢，因為即係好多人望住費事啊！我哋自拍咗一張咧，就後邊睇到啲人喺度浸嘅，好 pack 嘅。開心喎！係啊，係幾靚嘅，睇住個景咁樣浸咯。咁就係啊，好可惜咯。咁佢 refund 翻俾我，但係冇辦法啦。係啊，冇辦法啦，我自己傻仔。地方淺窄係咁上下，咁我哋而家你可以飲試下先。我哋未試過㗎，唔知你哋有冇飲過？我哋試下先。OK 嗱，try 呢個。我哋今晚食咩咧？沙律，有 dressing， 呢個 sun-dried tomato 啦，sun-dried tomatoes。OK，我試下。真係要一啖。好淡咯。佢幫我話 low sugar。冇酒精㗎？冇酒精嘅 tea 嚟㗎嘛。唔似嘅係 ，OK。嗰啲叫咩啊？即係嗰啲淋晒嘅又有喎。檸檬茶嗰種熱一樣。幾好飲啊，唔係太甜。仲有乜嘢啊？仲有隻雞啊，係。隻雞。仲有就係咧，點解有時要即係租啲 camper van 咧要 campsite 咧？因為如果你唔插電咧，啲耗電量大啲嘅用唔到啊。譬如微波爐，但係我哋頭先咧喺超市入買雞咧，仲熱嘅，咁我翻嚟就擺咗喺微波爐裏面。我哋今日食雞食沙律，係咯，係咁。嗱係啦，講下呢啲啊，橫掂喺度，整俾大家睇下先。嗱頭先就講過啦，早啲嘅時就話呢啲要注意咧。譬如呢邊呢個咧就係水啦，咁你撳一撳咧睇到咧嗱，而家你唔知點解有個紅色啊，因為應該係 full，我諗佢壞咗呢度。兩個都 full 嘅，一個就係乾淨水，一個就係污糟水，寫 water 同 waste 嘅，咁就要留意呢度咯。如果唔夠水就冇噶啦。係啊，咁個 waste 係有 waste， 我知點解啊，因為紅色係而家係好淺，即係唔滿啦。咁佢會一路紅色紅上去嘅，滿到漏嘅時候，你做唔到咧，你就瀨嘢啊。咁所以呢啲要去啲泵西度倒啊。遲啲倒嘅時候話俾大家聽啦。呢邊呢個電錶要注意啦，如果低電啊唔夠咧，就係玩完噶啦。咁就如果你冇，即係所以佢都建議2日到啦。最耐第3日就好去一個 campsite 叉電啦。咁呢啲所有架車用到嘅嘢，你用嘅時候先着啦，咁就慳電啲。呢度熱水啊，而家都冇着。廁所啊、噴啊等等啦，可以開音樂嘅我哋都如果要。因為聽日我哋都會有 campsite。我哋仲等陣先，如果冇記錯咧，暖爐用唔到嘅，如果唔叉電。煲水唔得 ，toaster 都好似唔得嘅。呢個我哋自己帶嘅，我哋最中意帶啲 portable 電去 camping， 呢啲就方便啦。我哋仲有個書仔嘅，晏啲先攞出嚟睇。咁咧，我哋如果喺 campsite 怕悶咧，聽晚如果冇嘢做咧，我帶隻碟過嚟煲呢個 Hobbit 啊。呢個我仲未開呢隻碟。OK， 係啦，咁我繼續煮嘢啦。我繼續整嘢都唔係煮嘢，整嘢食。好啦，隻雞就整到咁啦。我哋食小雞沙律。好啦，食飽飽咧，就要 set up 張床先啦。拆台先。你講咩話？真係
真係人嚟 check 啊？我都話㗎啦，有冇人 check 我哋啊？有啊，前面咪而家有個 Warden。記得我哋哦，我係記住啫，佢但係佢知道我哋有廁所嘅。佢知嘅。但係呢啲唔會，呢個唔會 check，後邊嗰啲就會啊。真係有人 check 㗎，唔出奇㗎。2,000 years later. Disgusting。呢啲嘢都係女士做。我件衫都係一樣顏色喎。係啊，全部一樣顏色 blend in 啊！咁樣放翻。啊，搞掂張床啦，終於就係。好搞笑啊！全部一樣顏色啊！係啊，我哋嚟緊應該幾日都唔會喐佢啦。好啦，我哋第一日 camper van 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聽日朝早咧就會去 Hannah Spring 度浸溫泉，玩下水上活動。跟住咧之後會揸去 Kaikoura 嗰邊，沿途都會應該見到海獅嘅。咁啊，希望天氣唔好太差，我哋可以再之後嗰日玩嗰個 Sea Kayak 出去睇海豚。咁大家記住 CLS 再 follow 埋我哋 IG，咁就唔會錯過我哋餘下嘅旅程啦。好，我哋下集見。